驚喜就第一晚，係嗰個卡里嗰個叫咩啊？嗰度可以住2日。卡拉哈里沙漠嗰個嗰間 Red Dome 酒店，哇好靚，嗰間酒店好靚啊！唔係睇酒店，係睇大自然。大自然都好靚，酒店又靚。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喺呢度啊！咁啊，今日咧會同大家推介納米比亞咧，因為其實講真有6、7、8月、9月呢幾個月份咧，都係納米比亞嘅最佳嘅旅遊嘅地方啊！喺嗰邊咧會見到好多，會影到好多大笨象啊，同埋豹啊，同埋仲會去一啲叫做咩地方咧？去一啲叫好出名嗰個叫紅沙漠啦，45度沙漠。大家喺網上面都會見到一啲相咧，好似係一個45度角咁樣一邊黑比較黑啲啊，一邊係比較紅嘅沙漠咁樣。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叫做45度沙漠啊。對上一次咧，我哋會加插咗個地方叫做咩咧？係箭袋樹嘅。其實咧箭袋樹係咪值得我哋影咧？其實唔係唔值得影，因為其實箭袋樹咧係非洲納米比亞呢個地方係一個獨有嘅一啲樹嚟嘅。我主要係去箭袋樹嘅地方係影星空嘅。咁我上年咧就特登咧就加插咗喺呢個納米比亞影星空。咁其實影星空係咪真係咁靚啦？納米比亞嘅箭袋樹咁樣？我覺得都可以嘅，咁所以咧，我今年都會加翻納米比亞星空咁樣，咁同埋有嗰笪地方咧係一個死城咧，嗰個叫鬼域嘅城市咧，我都加翻落去嘅，因為其實之前去呢兩笪地方，我哋會係好嘥好多時間。其實我係唔想嘥大家時間，咁但係聽咗啲朋友嘅建議啦，一啲覺得話一定要去嘅，咁我哋卒之我都冇辦法啦。咁我覺得都係要適應大家嗰個需求啦。咁我就加翻呢兩笪地方。咁啊另外一笪叫紅沙漠嘅地方啦，我有一個45度角嘅沙漠啦。咁啊我哋會去影一個沙漠，一個死亡谷啦，亦都係我哋會去嘅。咁啊會去但係今年咧，我會 cut 咗個豹園嘅地方，因為我覺得豹園咧係喺我哋嚟講，我覺得係佢係一個圈養嘅地方嚟嘅。咁啊，反為我哋上一次我哋都有去影豹園，咁但係咧原來咧佢納米比亞係會有豹嘅出現嘅。咁講真，我哋上一次真係好好彩啊！咁啊，我哋一來咧就我哋請咗當地一個比較對當地嘅野獸嘅活動嘅朋友咧，咁啊帶我哋去揾一啲野獸，佢卒之帶我哋去揾到一隻一啲野豹啊！嗰野豹咧就嗰次我哋影到直情係野豹，影到佢拖一隻羚羊上樹喺樹上面食咁樣添。咁啊好特別啦！我哋上一次影到有豹啦，又影到好多大型嘅我哋叫做譬如大笨象啊，嗰啲都可以影到啊。咁啊同埋一啲比較兇猛嘅犀牛啊，都俾我哋影到。咁我哋上一次都算係叫做有所得着。咁我哋今次咧，所以我今年咧就會將需要大家希望有嘅嘢都會加插翻落去。咁啊帶大家去影一啲特別啲嘅嘢啦。咁啊所以咧雖然其實咧，不過我哋紅沙漠啦、死亡谷啦，死亡谷係一個標誌性嘅地方嚟嘅。咁我好值得好大家去睇嘅。咁我都比較過市面上同我哋嘅團費咧，其實我哋係偏低咗嘅。咁但係我哋咧都會係食得好啦、住得好啦，同埋會帶大家去影一啲特別嘅嘢。我哋需要影逗留嘅時間咧，我哋會係比較充裕啲俾大家去影相。咁啊非必要嘅地方我哋都唔去啦。即係今次我哋住咧都會甄選過嚇。咁同埋我哋因為我之前嘅經驗咧，我哋覺得我哋會揾一部車咧係俾大家去每一度地，我哋每一
每一位嘅朋友咧，都會有一個窗口位咧，去影野獸，同埋我哋會係揾一個比較熟悉當地嘅師傅咧嘅揸部車咧，就帶我哋去追猛獸啊咁樣嘅。咁啊食會當然啊唔使講啦嚇，會食得好啲啦嚇。咁啊你唔好睇佢，我呢笪地方喺邊度咧？喺屬於係南非嘅地方嚟嘅。咁啊大家你諗下南非有啲咩好食咧？咁南非原來咧食嗰啲野獸扒啊、牛扒啊、豬扒都有得食嘅。咁啊駱駝扒啊、鴕鳥扒啊都有得食嚇。咁啊所以咧就我哋會係俾大家去食得好啲嘅。咁我哋同埋咧，我哋會住喺嗰個艾托沙沙漠裏邊一個景區裏邊。嗰個艾托沙嘅沙漠咧，其實我哋係去追野獸啊嘅地方嚟嘅。咁我哋特登咧就喺入邊住2晚，住1晚。咁啊其實喺嗰度住咧係非常之貴嘅。咁但係我哋都不惜工本啊，俾同大家去住，因為喺4月30號之前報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優惠嘅。咁但係咧你而家報係咪冇咗啲優惠啦？你揾我，咁我盡量咧就同公司講，俾翻啲優惠大家。因為而家已經成咗團噶啦，咁你今次咧就會揾咗個導遊咧，係當地個導遊咧，但係就講國語嘅。咁我哋會溝通比較容易啲，等大家大部分都可以聽到佢講啲乜嘢啊。咁啊講英語咧就因為我哋上嗰幾次都係揾一個當地嘅即係啲土著啦，即係嗰啲嗰邊嗰啲土人啦。咁咧就變咗佢哋會講英文，但係佢嘅英文係咪好流利咧？又唔係話即係講得比較上我哋香港聽嘅英語同佢講嘅英語係可能會有少少分別。咁我哋如果聽國語咧或者普通話，我哋盡量希望佢嗰邊咧可以揾到個廣東話俾我哋。咁但係我哋今次咧，我哋都會有個我哋有領隊啦，同埋我啦都會係同大家做一個互動啊。咁我會教大家點樣影啦，同埋喺咩地方我哋預備一啲乜嘢去影啲乜嘢。咁我哋譬如喺沙漠會點樣影啦，佢同埋一個叫做死城嘅地方啊，一個鬼域嘅地方，我都會教大家點樣去影光影啊。咁因為光影我最中意嘅一樣嘢嚟嘅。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同我一齊去睇下同埋影下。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嗱記住啦，咁我哋喺最後嘅片尾嗰度咧，我哋會有一個link 嘅俾大家去撳翻條 link 出嚟啦，去報名啊。咁啊嗱，如果你哋真係有興趣嘅喺嗰度或者你認得我、識得我，可以 WhatsApp 俾我啦，或者你條 link 嗰度咧特別指明話係阿寶 Sir 嘅學生，咁我都可以睇下有冇辦法俾多少少優惠大家。雖然就冇之前嘅優惠咁多，但係咧我都會盡量搞俾大家嘅。咁啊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有興趣就不妨WhatsApp 同留名俾我咯。咁我睇下盡量可以做得好啲俾大家嚇。咁好啦，開心唔開心或者睇到啲乜嘢，有咩意見可以提供俾我哋可以再更改下。咁同埋咧就你今次會即係影嘅嘢豐唔豐富啊？有冇需要覺得有啲咩遺憾啊？或者都可以，唔使用咁慢先做。我而家影緊，係咁同埋。執好個馬先。都唔得啊，就唔重要，再慢開啲。好味啊！咁樣講喎嗱，如果講真咧，我哋如果係去到
即係箭袋樹嗰度啦，嗰間酒店咧，其實比較上係即係叫做特色啲，不過舊咗，就舊啲、優質啲，但係咧爭少少嘅。不過好在勝在咁樣夠冷氣，即係冷暖你都設備都齊。咁同埋即係沖涼又夠，都又夠水。啱先講箭袋樹，第一日咪第一嗰個卡拉哈里大家都認酒店，為大家都認為幾好啊。嗰間酒店正啦，環境好，同埋你大玻璃幕牆就向住大自然。其實嗰日係唔夠時間嘅。要高級㗎。你呢夜晚黑，你嗰日好攰啊，咁你影唔到，但係嗰日影星空就好靚啲喎。咁啊係，但係嗰度你如果你住得太耐，又好似好嘥時間。2晚到咯，2晚。即係你有一日你可以出去睇嘢，其實嗰度應該好多生態。其實有好多動物喎，好多動物嗰度。我哋都冇出去開，因為嗰啲燈咧成日自己開嘅。你似嗱，你似。再佢都係因為要去嗰度影星。我哋下一次會再搞。係嘛？年年都有咁。嗱，已經有人同我報名啦。今次嗱，我哋你又影咗都影到好多張喎。我唔敢點黐啊，因為啲高手喺度。唔係嗱，其實咧，今次我哋咧係好生態，我都覺得呢一次。今次呢個團咧，真係純粹生態團，我覺得係即係非常之好。搞啲親子生態團幾好啊！咁啊嗱，同埋有樣嘢阿雍啦，同埋 Stephen 係咪？Vincent 你啦。嗱，我就唔得啦嚇，我就真係地心態嘅啫。我好渣嘅啫喎，你都數我。你今次我見到你同阿雍啊，同阿 Vincent 都影得好多啊，影得好靚。同埋嗱，有樣嘢就係因為你夠勤喎，因為我影雀咧、影生態，我覺得係一定要勤。我其實仲想勤力啲嘅。咁啊，你影埋個星啊！俾心機。咁我哋嗱我哋今次最好彩有一樣嘢就係我哋去到。呢個咩沙漠嗰度嗰個咩公園野生公園啦，國家公園嗰度啦，我哋就艾托山，我哋影咗兩日。嗱，不過咁樣講，我哋攞兩部細車，我哋錯咗。因為我根據我上一次嘅經驗咧，我哋用部大車仲好，一部裝晒我哋一部車，即係可以睇，即係。嗰個有知識嘅街咧，可以話俾你聽。係啦，同埋有樣嘢我講俾你聽咧，因為我哋上一次坐部大車咧，我就啱啱翻嚟咧，就將我個經歷咧，再同翻上一次同我一齊去嗰個團友咧傾咗偈。咁佢話：我初初都要細車，佢話初初都想食細車。個原因我哋嘅諗法咧就咩？你每一人每邊都有個窗口係咪？都可以去影得到。但係其實就真係唔係嘅，因為點解咧？佢啱後邊我講嘅話，其實咧喺第二日我哋用部大車有個好處係咩？我哋喺上面可以周圍走。係啊，冇錯啊！部大車可以周圍走，你即係好 free 咁樣周圍呢度，大家一齊去嗰邊影，喺呢邊影又得，而且唔使屈住喺度，你可以有得走動啊！部大車好似嗰個，你應該會見到嗰部大篷嗰啲，大家都可以見到。相同嘅嘢，係啦。喂，你見到嗰個我冇喎，即刻嗌你就即刻可以走過嚟呢邊影，大家可以集得到，因為大家團友可以啲。係啊。個沙漠咧咪有個入口嘅，我哋啲車去到影日出㗎啦咩？佢就唔係佢未開工啊，佢要出咗先至開工嗰度係咪先？佢要日出完先至係 open。覺得箭袋樹影星咪仲靚，不過啱啊，啱啊，箭袋樹影星靚啊。頭先我話唯一就我啱啱講揀咗6月15去啊嘛。好，所以我其實如果係報之前嗰個唔係跟你嗰個嘅，點知佢話唔成啊嘛？其實我係我未跟過你嘅，我唔知你係點嘅。你唔知我點啦？係啊，咁而家知啊，而家知我點啦？係啦，咁而家跟過你，我又覺得 OK 啊，幾好啊。OK 就係。OK 咪真跟咗你講嘢咯，真係 OK 咪好咯，跟咗前跟咗前。係咯，你係咁講嘢㗎，永遠都係 OK 嘅。OK 啦，好，咁啊 OK 啦，咁啊今次我哋就我 OK 唔係你哥 OK，我都 OK 啊，嗱我多謝你大家上嚟咧度，因為佢政府規定唔俾入，即係你早幾年咁但係其實司機知㗎嘛，去到你早係冇意思，所以我哋所以但係佢早去嘅咩意思咧？排頭位啊嘛，排頭位啊，咁啊排頭位排隊啫，咁使乜？佢入去咪入去早啲咯，已經日出咗啦嘛，咁使乜咁？佢唔係影入去影日出，佢係趕佢嗰個位，趕佢嗰個位，你趕去45度嗰個位，沙丘嗰度啊嘛。我嘅起碼而家都影到黑白相啦，黑白嘅意思我講緊一邊係紅，一邊係紅色，另一邊係黑色嘅，咁起碼都有1-2張嘅相。到好快就已經冇咗個得。班團友咧真係好
即係好好 nice 啊，係啊，真係非常之好，好人要你賠償啦，冇人真係佢成日講明係同埋有樣嘢咧，大家都好未開幕嘅，你唔發覺我哋呢個團咧，哇！大家都好開心咁，一齊去玩，一齊影，即係唔會話突然間鬧交都鬧得好開心。阿 Sir，我哋答翻呢位團友咧，我哋冇即係冇做到嘅，我哋係有嘅啊，我係去影日出嘅。咩叫日出咗咧？我嘅影日出咧就唔一定咧係由0去到1先叫日出嘅。咁全世界都有日出啦，我知啊，唔係喺個入場裏邊影日出咯，喺個門口出邊影日出咯，等個日出咯，然後先開門咯。OK，咁啊，今次都多謝大家嚟啦，咁啊都唔錯嘅，咁啊我哋下一次我哋會改善咗。如果你有興趣，仲有咧嗰個獵豹嗰個咧，即係養殖嗰個位咧，其實可以唔去，係啊，其實有兩個位獵豹，基金啊，因為係啊，獵豹基金嗰度，其實嗰隻獵豹真係，唉，好可憐啊！見到佢真係。我哋要揾多啲其他嘅地方，可以補翻嗰啲地方。係啊，唔係話巨石廣場好靚，我要揾俾你睇嘅先得。唔知點解你哋冇去？我哋冇去啊！巨石廣場有去，不過冇行入去啊嘛。冇一個靚位啊！人哋嗰位好靚㗎。嚇？冇去到靚位，冇去到靚位。其實簡單講咧，冇去到打卡位。係啦，冇去到個打卡位。你知唔知道嗰啲攝影團扎去嗰度打㗎喎？我知嗰個本門嗰度啊嘛。冇錯啦，我哋都冇去到。時間啊，我嘅講埋時間就。我哋今日做到呢度，咁我哋去飲茶先，好嘛？好，執埋去飲茶，OK。好，麻煩晒大家嚇，OK。多謝。